徒弟啊，你幫我睇下點解呢度妖氣沖天？你用你嘅金睛火眼睇下到底有咩妖孽嚟到呢度啦？師傅，等我睇下先。哇！我睇到一隻千年嘅毒蘋果化身成為一個死肥佬，帶領一眾妖魔喺度搞亂香港喎。哦，咁樣啊！不過據為師所知啦，其實嗰啲毒咧就去埋有個什麼香港電台，咁咧仲好似有一個咧不知所謂嘅老妖，化身成姓謝嘅人類，走去嗰啲咩論壇啊，死咗啦佢。哦，咁樣啱啱死係嘛？哦，咁樣。咁啊，似乎佢哋散嘅毒仲毒過精子啊，徒弟。師傅，我知道仲有另外有兩隻小妖啊！嚇，咩小妖啊？何方妖物？徒弟你報上嚟。之前啊喺度扮慈禧同埋太監，依家仲要扮埋我同埋你嘅師傅。哦，咁我哋幾時去收服佢咧？徒弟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定要盡快啊，收拾呢啲咁嘅妖孽啊！咁啊，除咗日本嘅精子，香港而家嘅妖孽越嚟越多喎。不過唔緊要，佢哋咧就嚟收工㗎啦，應該收檔、收皮、收工，係咪啊，徒弟？收皮！不過而家係咪？係啦，不過而家香港咧仲有好多問題喎，徒弟仔，係嘛？好似啲法官啊、啲傳媒啊，同埋啲後生仔啊，同埋教育都好有問題㗎。唔緊要，慶幸我哋有一位非常之正義凛然嘅法官阿陳官，大家係咪？係。不過既然有咁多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，唔知自己認自己係乜嘢嘅人類，唉，為師真係冇眼睇。不過呢啲咧係會遭到天譴嘅。阿彌陀佛，我哋係出家人，慈悲為懷，我哋盡快去取西經，翻嚟拯救佢哋。雖然我係信基督教，我係取聖經 ，OK 冇所謂啦，宗教大徒係嘛？不過我哋依然係一樣嘢，徒弟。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度香港，雖然妖氣沖天，但係好在我見到好多警察隨步安良，主持正義，係咪啊，孫悟空？係啊，所以呢度冇我哋嘅事㗎啦，不如我哋繼續上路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高推啦，各位，多謝各位。激死我！